喺之前嗰幾集同大家介紹咗八字嘅生、克同埋比和嘅運作，咁呢一集同大家介紹一下八字嘅沖嘅呢一種運作啦。嗱，咁喺我哋面前呢，呢一個就係一個羅間啊。咁呢個羅間我將佢放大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羅間呢，有一個重要嘅一個圈，呢個圈呢就會顯示咗我哋所教過嘅10個天干同埋12個地支啦。我哋望一望咯，分別喺我哋左手邊，因為羅間嘅左手邊呢就係講東方嘅，然後就順時針東南，南喺上高，跟住右手邊係西，然後下邊呢個位就係北嘅。咁好啦，我哋睇一睇啦。甲、乙、丙、丁、庚、辛、壬、癸，呢度就有8個天干，就由呢一個羅間嘅東方呢個位置開始順時針咁去數起嘅。咁你會發覺點解冇咗戊同埋己嘅？因為喺羅間嘅結構裏邊咧，戊同己咧就放咗喺中間呢個圓圈裏邊。呢個圓圈我哋個學名就叫天池啦。咁好啦，我哋而家理解一下12個地支啊。12個地支由我哋而家呢個羅間北方呢個位置嗱，下低向住自己呢個位置就叫做正北嘅位置。正北咧就用個子呢個位置做開始嘅。我哋睇一睇順時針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12個地支就分佈晒喺成個羅間嘅呢個重要嘅呢一環嗰度啦。咁由於羅間咧係比較大件、比較重咧，我哋平時咧為咗方便去運作咧，我哋會用上一個工具咧，就係呢一個叫做立極尺啦。立極尺係一塊透明嘅膠，咁呢塊立極尺咧係我自己去做出嚟嘅。喺呢個膠片上邊咧就刻畫咗天干同埋地支。嗱，大家睇到啊，佢個位置同剛才我所同大家講嘅羅間嗰啲天干同地支嘅位置係一模一樣嘅。我哋再望一望東方甲、乙，跟住去到南方丙、丁，然之後去到西方庚、辛，跟住北方壬、癸。咁亦都同大家交代咗啦，戊同己呢兩個天干係落咗中宮呢個位置。咁喺中宮嚟講，喺羅間嘅學名呢個位置中間就叫天池啦。天池咧即係嗰個指南針嗰個位置啦。好啦，然之後啦，到12個地支啦，由北方開始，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好啦，嗱咁同大家解釋下八字嘅沖咧。既然係沖，就係打對面嘅。我哋先了解咗地支嘅沖先。嗱，我哋睇一睇啦，見唔見到子同午係打對面嘅，所以就叫子午沖。嗱，呢度一組咯，第一組子午沖，第二組啦，12個地支嘅沖。丑未沖，因為佢係打對面嘅，因為東北嘅對面就係西南，所以丑未沖。咁呢個沖咧，一定要經過呢個中心點再去先至叫做沖啦。好啦，然後第三組啦，寅申沖。嗱，記住啦，一定要經過中心呢一點先至係一個真正嘅沖嘅。好，第四組卯酉係對沖嘅。對沖即係對打咯，會產生一啲關係嘅傷害啊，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不和啊，或者係緣分上比較疏離啊、少見面啊等等呢啲關係上嘅分開啦。好啦，我哋再睇啦，辰戌係對沖嘅，咁啊最後啦，巳同亥亦都係對沖嘅。嗱，咁呢度咧就係12個地支裏邊嘅學名叫做六沖數啦。六沖咪就係呢度子午沖第一組，丑未沖第二組，寅申沖第三組，卯酉沖第四組，辰戌沖第五組，第六組六沖，巳亥沖。好啦，呢一個12個地支嘅沖就介紹咗咯，然之後就到天干嘅沖啦。天干嘅沖，我哋留意下係有4組嘅，分別就係丙經過中心線去到壬，所以就丙壬沖第一組。第二組啦就係丁癸沖，見唔見到丁同癸穿過中心呢個圈就變咗丁癸沖。好啦，下一組啦，甲經過中間去到庚，所以下一組就叫甲庚沖。最後乙辛沖啦。咁所以
天光咧係有4組嘅蔥，地支係有6組嘅蔥嘅。我哋嚟多一次，丙寅蔥、丁癸蔥、甲庚蔥、乙辛蔥，總共有4組咯。咁呢個蔥我哋點樣去運用呢？我哋示範一下。好啦，我哋用翻上2集所用過嘅例子，嗱，咁大家會熟悉啲啦。記唔記得呢個例子啊？癸丑年、庚申月、乙未日、壬午時。剛才咧，我喺羅庚嗰度咧就顯示咗俾大家睇啦。喺12地支裏邊咧係有丑同埋個未係對沖嘅。咁我就揾一揾，見唔見到呢個八字係真係喺地支裏邊係出現咗丑同埋未呢兩個係對沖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兩個位，未又好，丑又好，旁邊冇所謂㗎，就寫個沖呢個字。咁我哋一定要寫嘅喎。咁寫完之後咧，記住啦，因為沖咧就係兩者嘅相撞啊，兩個沖埋去係兩敗俱傷嘅，所以各自一個交叉。OK， 好啦，我哋再嚟過啦，用第二個例子。首先，我哋望一望呢一個八字地支有冇沖先嗱。咁我哋望一望啊，有亥、巳、丑呢4個字。咁我哋睇翻個立極尺，咁一睇就睇到啦。哦，原來呢個巳好大過呢個巳，同埋呢個亥其實係對沖嘅喎。大家望到巳經過中心點對沖個亥喺呢個立極尺度已經有顯示咗啦，所以就係巳亥沖啦。咁好啦，我攞開個立極尺，巳同亥係相沖，所以喺呢兩個位附近嘅位置一定要寫個沖字。咁等大家可以知道原來有一個沖嘅關係，喺運線上咧就唔會忽略咗啦。好啦，既然沖咧就係兩個相撞係會受傷嘅，咁所以咧就各自一個交叉咯。我哋做完地支之後咧，我哋就再做天干啦。咁我哋天干睇一睇佢嘅成分係咩咧？辛啦、癸啦、丁啦、癸啦。咁跟住我哋就用一個立極尺啦。我哋就揾一揾剛才所講嘅辛啦、癸啦、丁啦同埋癸。嗱，大家望唔望到丁就喺立極尺嘅南方，癸喺立極尺嘅北方，佢係經過中心線係對沖嘅，所以丁癸係沖咯。咁至於辛呢個字啦，我哋望一望辛呢個字喺立極尺 OK 呢一個位置，西方呢個位置，但係辛咧係因為一定要沖呢個月嘅，但係由於成個八字佢係冇一個月呢個字嘅，咁所以咧佢剩翻落嚟咧就只有癸、丁、癸，咁即係話呢個八字係有丁同癸嘅對沖嘅，咁就產生咗丁癸沖啦。咁好啦，我哋知道咗佢有丁癸沖啦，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咯。首先有2次喎，見唔見到？嗱，呢一度丁癸沖1次，咁快快脆脆標示出嚟寫個沖先，你一定要寫嘅。然之後，既然沖係兩者嘅相撞受傷，各自交叉，記住係兩方面都受傷。咁我哋再睇啦，呢個丁除咗同右手邊呢個癸去沖，係咪仲有同左手邊呢個癸去發生沖啊？咁你又要喺附近嘅位置再寫多一次沖咯。咁然之後即刻記住啦，沖係兩者嘅受傷，所以各自交叉。嗱，咁今次就示範咗八字嘅沖嘅呢一個操作法啦。咁下一集咧會更加多嘅操作法咧，去同大家去示範嘅。